晚就係玉皇大帝嘅寶座啦喎。而上方呢個方形嘅羅帳咧就係遮皇帝用嘅嚇，玉皇大帝喺入邊休息緊，所以見唔到佢㗎。而旁邊咧係有兩隻動物㗎，呢個長長嘅鼻咧就係大象啊。而旁邊呢一隻動物咧就係駱駝嚇，駝峰駝毛齊全㗎。似馬咁喎。佢哋正在比賽緊耐力，我哋稱佢為象駝耐力。咁都得。我哋再往呢邊睇一睇咯喎，我哋見到一隻烏龜頭係咪啊？烏龜身咧係被呢一口金鐘壓住咗㗎。呢隻烏龜經常出嚟興風作浪擾害百姓啊，所以拋下一口金鐘咧係壓住佢㗎，就動彈不得啦嚇。呢個竟有被稱為金鐘壓龜啦。而拋金鐘嘅兩位仙女就喺呢度啦。係喎，似喎呢個。係傳說中嘅四姐同七妹。佢哋騰雲駕霧向往人間啊，俗稱仙女下凡咯喎。然之後我哋再睇呢個亭亭玉立嘅石柱嚇，我哋稱佢為火樹。跟住上方咧就係一片銀花啦嚇，銀花四濺㗎。呢個景有被稱為火樹銀花不夜天。跟住前面有石鼓敲得響，呢度仲有一個石勤，亦都係試彈一下㗎喎。呢邊啊嚇。手撥過去就得㗎。我可唔可以撥下㗎？可以。